Hello，大家好，我係 Mills。今日咧就想同大家解答一下關於大家喺 YouTube 上邊嘅一啲嘅問題。咁我喺上個禮拜咧就出咗一段影片，就係用 LED 嘅燈膽就影相，跟住就用一個閃光燈去代替呢一支地燈嚟到拍攝嘅。咁其實咧，早喺2015年左右啦，我都唔記得啦，起碼2015、2016左右嘅時間，我就去咗土耳其嗰度咧做一個攝影嘅 workshop 嘅。咁嗰個 workshop 咧就1連7日嘅一個 workshop，接近80位嘅學生。咁啊，大家睇到影片裏邊咧，我哋就喺一間 resort 裏邊度進行啦。呢一 part 咧就係我帶住啲同學喺酒店裏邊周圍去影相嘅。咁喺呢一個位置裏邊咧，大家見到模特兒就喺中間嘅位置啦，跟住即係隔離兩邊咧就有2盞台燈喺度，用咗呢一個閃光燈去代替呢2盞台燈。咁我自己咧就得一支 Nikon 嘅 SB910嘅啫。咁我喺現場咧都有其他同學有一啲 Speedlight，咁就問佢借多一支，咁我就可以一齊用光引啦。咁啊，我上邊有一支 Profoto 嘅 B1，跟住就落咗一個1:4嘅 softbox。咁而喺個台底下邊咧，我亦都調轉放咗一盞嘅 Profoto 嘅 B1，亦都落咗一張桃紅色嘅 Color Gel。大家會睇得到咧，上邊嗰一盞 B1 落咗1:4嘅咧，我都加咗一張係大概係1/2左右嘅 CTO Color Gel。咁啊喺左右2盞嘅台燈嗰度咧，我都分別2支 Speedlight 都落咗1/2嘅 Color Gel， 跟住就喺台底嗰度咧，就嗰支 B1 就落咗一張 Magenta 嘅 Color Gel 啦。咁所以咧，大家望落去嗰埲牆咧，因為嗰啲 pattern 啊，嗰啲磚咧係立體嘅，咁所以咧大家望得到佢每一塊嘅磚咧都同時間有2種嘅顏色。我哋再翻前邊睇下呢一張相，你去睇得到現場咧呢個空間咧，其實個樓底好高啦，跟住佢有一粒射燈係喺石英燈啊，喺個最頂嘅位置，係一啲極度硬嘅光源嚟嘅。你睇下佢埲牆嗰啲 pattern 咧，其實係一啲好硬嘅陰影嚟。如果我就咁直接就用呢個光線去影相，當我就去揾啲 LED 啊，甚至 Tungsten 直接打落個主角度都好啦。其實現場係個 pattern 係太硬啦，即係喺埲牆上邊嘅天花打落嚟，靠佢嗰啲石英燈。咁所以咧，我就選擇完全係叫做 Q 晒所有現場嘅光，由頭到尾所有嘅光係自己去佈置出嚟嘅。我用閃光燈去代替 LED 咧，就唔係一啲新鮮事嚟嘅。其實喺我10幾年前，我開始幫客人影 pre-wedding 咧，我都已經係用呢啲方法㗎啦。咁所以大家要多啲去考慮現場酒店呢啲燈咧係着得嘅。咁但係我哋會唔會真係直接去攞現場呢啲光線去影相咧？大家就必須要再考慮一下。有另外一位朋友問咧，就係蠟燭光會唔會都係一個好嘅光源？蠟燭光當然係一個好好嘅光源啦。其實蠟燭光係好㗎嚇，只不過如果講緊得一支蠟燭點出嚟嗰個光，其實係好細、好有限，係嘛？即係呢一個光源係點好都好啦，佢都係好細。如果佢真係由熱力產生嚇，甚至係點火，其實呢啲係一啲好嘅光源嚟嘅。但係要小心嘅就係，因為佢光嘅強度又細，亦都係好強，佢會令到你啲陰影啊，會令到你個分佈咧係未必係咁平均。咁所以嗰一個距離好緊要嘅。你話如果將個蠟燭放得個人好近啊，其實就未必係一件好事嚟嘅。所以咧，我哋要有一個好光源之餘，都要睇翻佢個形態咯嚇。咁我覺得呢樣嘢更加緊要嘅。好啦，關於 LED 頻閃嘅問題，其實我覺得
喺而家呢個年代呢，大部分好多 LED 都已經做得幾好㗎啦。即係如果仲會出現頻閃嘅 LED 呢，真係應該係都幾渣嘅其實。咁你話家用嗰啲另計，家用嗰啲呢真係都幾渣嘅嚇，都會 keep 住渣嘅。咁反而係拍攝用嘅 LED 啦嚇，叫做質素比較好嘅呢，其實大部分都改善得好好㗎啦。因為而家的確有好多好嘅 LED，咁但係唔代表嗰啲唔夠好嘅唔存在喺市場㗎嘛。所以大家唔需要太過介懷啊，即係我淨係講鎢絲燈好啊，或者係講一啲叫做家用嘅 LED 燈膽唔好啊。咁嗰啲好嗰啲嘢咧又唔講。其實我好難 cover 晒所有嘅嘢㗎嘛。最緊要嘅要俾大家知道，如果你揾到有好嘅 LED 咧，就隨便用啦嚇，唔緊要㗎。我反而係需要去提醒大家嘅咧，就係一啲陷阱啦，即係一啲唔覺意你會忽略嘅嘢，我先可以去提醒你嚇。即係坊間一定係有啲極好嘅 LED，我有嘅我自己嚇，我分享唔晒嘅。咁我自己其實都有一盞 ARRI 嘅 LED，我買翻嚟嘅時候係2013定14年。我喺紐約度B&H 度買嘅嗰陣，呢一盞嘅 LED 咧係26,000蚊港紙，係好細盞嘅啫。揾俾大家睇下，就係得咁細支嘅啫。咁佢勁嘅地方咧就係佢可以校到amber 啦同埋 blue 嘅 temperature 之外咧，佢仲可以校到 green 同埋 magenta 嘅。咁呢啲咧就真係比較少啦嚇。咁你話佢係好光咩？佢又唔係好光嘅嚇。但係呢一盞燈咧，我係買咗26,000蚊港紙。但係其實我買嚟做咩？我買嚟教學用嘅，即係因為當年要揾一啲好嘅 LED 咧係更加難嚇。咁只可以話呢個係我教學嘅一個誠意咯。我都唔知我買嚟做乜，我唔會攞嚟用。即係如果你話我攞嚟照我啲 printing 咧，即係如果我打印緊啲作品，我想即係睇得清楚、睇得靚咧，其實我會用佢嘅嚇。咁即係我想講俾大家聽嘅就係 LED 咧，我的確自己都有好多唔同類型嘅。咁但係我點解要強調去點出一啲叫做照明用嘅燈膽 LED 去比較呢？係因為好多初階嘅朋友去接觸影相呢，係唔識得分光源嘅。尤其是我哋去到唔同嘅空間，例如你租一個 studio，佢入邊全部點晒啲 LED 嘅，咁你要諗下啲 LED 用唔用得先得㗎，係咪？你去到一間餐廳度想影相，去到間酒店想影相，你判斷下到底嗰啲光源適唔適合影相？你定係你需要額外加燈，定係要揀一啲好啲嘅位置嘅光線去影相？咁呢啲係咪你本身對呢一類嘅燈膽去有認識先得？嗰啲現場係唔會提供一啲專業影相嘅光源俾你噶嘛？啱唔啱啊？咁所以咧，我先需要強調你哋要認識一啲家用民用嘅一啲 LED 燈膽。咁另外咧就係都有啲朋友點出嗰啲 CRI 嘅問題啊，即係都係講嗰句啦。啲 LED 而家嘅 LED 又話已經係啲 CRI 可以去到95啊，即係之類嘅嘢啦。其實咧 CRI 咧都可以話唔難去瞞天過海嘅，去呃得到嘅，因為 CRI 咧本身就係 R1至 R8加起嚟嘅一個平均數。咁CRI 本身咧就有 R9去到15嘅。咁 R9至15咧喺 CRI 呢個數字裏邊咧，係唔計算喺裏邊嘅。咁所以如果有啲 LED 佢搞得掂 R1至 R8嘅話，咁佢咪呃到你咯個數字。咁我覺得呢一樣嘢咧就唔可以完全係攞嚟作準嘅，只可以俾你參考嘅啫。大概知道個光源嘅質地就 OK 咯，我自己覺得。好，有另外一個朋友就提出咧，其實喺個燈罩裏邊咧，側邊加一塊銀色或者白色嘅卡作為反射嘅作用咧，效果會靚好多。其實冇絕對咯，就好睇你本身嗰個罩嗰個 material 到底係點樣。即係如果你本身嗰個燈罩個 material 係好薄嘅，咁你梗係需要加啦。但係佢入邊已經夠厚嘅話咧，你再加其實係冇特別嘅意義喺裏邊嘅。
好，OK，好。咁啊，LED 嗰部分呢，就我諗下次有個 model 我再去試一啲實際拍攝嘅效果俾大家睇。因為其實呢，我淨係呢啲咁嘅鎢絲燈膽啊、LED 燈膽呢，我都自己買咗成1000蚊港紙，就係為咗拍一條片俾大家睇。咁我買咗咁多，我就唔好嘥啦。我就希望嚟緊會有一啲影片可以拍到俾大家參考下嘅。咁跟住呢，就係額外嘅一個 bonus，想同大家分享嘅就係避免盲目嘅藝術主義。嗱，首先呢，而家呢一 part 就唔係同大家講啲咩光線啊，講緊一啲技巧啊嗰啲嘢，又要翻入去你哋大家自己個心裏邊嚇，或者你個腦袋裏邊諗緊啲乜嘢？我哋平時做一啲關於一啲藝術嘅內容咧嚇，關於一啲藝術嘅工作咁啊，通常都會分為3個階段。第一個階段，見山是山，見水是水。其實咧呢幾句説話咧，我唔知道係咪有好多人都聽過嚇。其實我都係啦，好細個已經聽過啦。咁不如我簡單講一講啦。如果我哋攝影嘅角度去睇嘅話，一般嚟講，第一嘅階段，見山是山，見水是水，應該好容易理解嘅，就係見乜影乜咯。如果我見到呢一座係山嘅，咁咪影出嚟就係山咯。見到山下邊有個湖咁樣，咁影咗出嚟咪就係咁簡單。咁即係簡單形容呢，就係我哋平時影相啊，而家就攞住手機咁樣嚟影啦。咁啊，其實就係一般嘅人嚟講呢，都係見乜影乜，見乜影乜。個框係咁多就係咁多噶啦。連識得去 zoom 嘅人呢，即係擘開去 zoom in 嘅人呢，都好少嘅。總之就係個 iPhone 一撳咗出嚟，個相機嗰個 framing 係咁樣，佢就攞，盡量攞咯，褪前褪後咁樣去攞咯嚇。咁總之就係見乜影乜，見到呢個係燈膽，我就會去影個燈膽。跟住當你慢慢覺得即係影到一段時間啦，你會覺得唉好鬼悶，你會覺得影嚟影去都係咁樣啊，會唔會有啲創意啊？會唔會我望落去係呢一樣嘢影出嚟，不如有第二種想法啦。咁所以呢，就會去到第二個階段啦，就係見山不是山，見水不是水。明明係一座山，影咗出嚟，你會覺得佢係一個倒影嚟嘅。影咗出嚟，佢係另外一件物件嚟嘅，甚至係另外一樣嘢啦嚇，另外一樣嘢嚟嘅，個意境係變咗另外一樣嘢嚟嘅。總之你就想喺一個 visual 上面呢，去誤導人哋，去聯想到另外一樣嘢。而令到人哋會覺得你嗰張相係唔普通，而好有創意、好有你嘅想法。因為其實大部分人都處於喺第二個階段，而塞住咗喺裏邊。因為呢段時間可以係好長嘅，只要你冇突破得到呢一樣嘢呢，你可以話你可能永遠都處於喺第二個階段，因為你不斷去嘗試去尋求一啲會覺得，可唔可以特別啲啊？可唔可以唔同啲啊？影咗出嚟可唔可以令到人哋會覺得哇好有創意啊咁樣嘅呢？嚇，其實有時就係太過刻意去想突出自己，太過刻意去想做一樣嘢，令到人哋覺得唔同。呢一樣嘢可以好足夠令到你維持好長嘅時間。好啦，去到第3個階段啦。就好似所有嘢睇化晒啦，見山仍是山，見水仍是水。無論你第2個階段做成點樣都好啦，其實最終嘅目標啊，你都要俾人哋睇呢件係咩嚟嘅。就算你影得有一啲特別，或者係一啲特別嘅想法，你唔係想扭曲呢一樣嘢，你都係想表達佢。只不過你用另外一個方法去表達呢一件事出嚟，我唔知會覺得好圓啦嚇。咁但係其實我覺得呢幾個階段呢係幾值得大家去深思一下。咁我哋簡單去嘗試下睇下呢幾個階段喺我嘅角度其實係點樣去解釋啊。即係好似呢一對結婚戒指，我見到隻戒指我咪影戒指咯。你只係想人哋知道係一隻戒指啫嘛。係咪啊？其實你係好容易理解嘅，就好似影產品嘅，
咁其實嗰個老闆可能唔需要諗得太複雜㗎喎，我其實淨係想突出到我件產品嘅特徵，就已經非常之好㗎啦。咁但係可能去到第二個階段嘅攝影師呢，就係咁樣其實會唔會太過無聊啊？會唔會可以做一啲特別啲嘅嘢啊？咁曾經有一段時間呢啲 wedding 呢，就大把人去將一隻戒指影咗出嚟，將個燈光打咗出嚟呢，就會覺得呢隻戒指出咗嚟呢，會有個心心位下低嘅。咁我相信好多攝影師都會睇到好鬼悶啊！呢一個構圖或者呢個 idea，因為實在係個個都去做類似嘅嘢啦。開始戒指可以點火柴，可以係咁噴水，係咁。總之有一段時間呢，就啲攝影師不斷去淨係成日 wedding day 咧，就淨係玩戒指，即係總之就攞住一啲死物係咁影，係咁影，係咁玩。其實一個婚禮裏邊，主角先係最重要。咁但係咧，有好多攝影師咧就即係已經扭曲咗呢一樣嘢，甚至新人自己都扭曲咗呢啲嘢，係好想個攝影師我準備咗好多 decoration 啊，我準備咗好多嘢啊，你會唔會幫我影足啊，影齊晒佢啊？睇可唔可以影靚啲、影特別啲啊？變咗其實我都唔知佢覺得佢個婚禮係佢啊，定係一啲咁嘅 decoration 嘅嘢。咁所以某程度上，無論係客人又或者攝影師，都好容易存在咗喺呢度中間，就好似去到第三個階段，見山仍是山，見水仍是水。大家都好需要見到隻戒指嚇，咁亦都係想睇到隻戒指嘅款式咁樣啦嚇。咁但係我哋會唔會改一改個角度咁樣去影嘅話呢？會唔會成張相嘅意思係更有意義呢？應該咁樣講。會唔會係更有意義呢？因為喺我自己嘅角度，我如果將 wedding 係變成我職業嘅話呢，係應該要將我對嗰個 wedding 嘅想法投放落去，咁我先係同其他攝影師嘅想法不同，影出嚟嘅嘢都會係不同。如果唔係，所有人都堆咗喺一樣好似 copycat 咁樣。你係咁，我就係咁抄，個個都係咁樣，變咗好似咪就係一個叫港式婚禮咯。港式婚禮嘅意思係每一個人、每一對新人做嘅嘢都一模一樣啊嘛，因為大家都係上網去攞一啲 information 你個婚禮應該係咁嘅，跟住就咁樣做。因為好多時一個婚禮係點嘅形式去進行，唔係攝影師去話事，攝影師只可以係用咩形式去幫你影嘅啫，幫你去記錄嘅啫。咁所以咧，喺攝影師嘅角度咧，如果喺我自己嘅角度即係以人像為主，即係人物為主嘅話咧，我自己覺得去到最後呢隻戒指嘅意思其實都係 for 個人嘅。咁所以無論你點樣花巧都好啦，你係應該維持翻喺個重點嗰度，冇咩階段係最好嘅。有啲人係覺得一係最好，見到乜咪影乜咯。咁所以喺第一個階段見乜影乜，可能咪就係一啲記者嘅責任咯，可能係一啲產品攝影師嘅責任咯。最緊要佢要見到係乜就要係乜，得唔得？咁所以呢，我自己就會覺得，既然如果大家你唔係做一啲職業嘅攝影嘅時候呢，其實我覺得你係可以徘徊喺三種階段走嚟走去，穿梭喺三個階段係冇問題嘅。喺我自己角度都隔咗咁多年啦，試下攞翻出嚟同大家分享一下，因為我可以肯定每一個玩任何藝術嘅人咧，都一定經過呢個三個階段。有時你自己諗下，到底你而家影緊嘅嘢背後推動你去做嗰個目的，會唔會係其中一個階段呢？你會諗下，到底你自己會因為乜嘢而去開始你嘅創作呢？其實我覺得呢一樣嘢咧，更加值得大家深思一下嘅。下次再傾。